是 Robert 王建明，我1995年喺英华书院毕业，我而家就系一个建筑师。英华书院都做咗，咁由中三开始做到中四、中五、中六、中七啦，咁都做咗5、6年嘅义工咧。咁只要你有兴趣 ，no matter 你自己系好简单嘅买旗啦，或者系简单嘅一啲小探访啦，或者去到好复杂嘅要 organize。半年甚至乎一年的一啲 year end 嘅 program， 甚至乎我記得嗰陣時係第一次我哋係 organize 一個翻大陸去連南嘅一個 trip， 我相信嗰陣時就應該喺學界裏面都係第一二個去走出去香港以外做服務嘅一個 service trip 啦。我想當年我哋就成個暑假就要幫啲小朋友一啲唔同嘅輔導啊，或者點樣啦。咁最後有一個叫嘉年華會嘅。咁我哋又要搭個舞台，成件事所有嘢咧都係自己由零去搭起嘅。點樣帶動到啲小朋友一齊去凝聚到成個社區咧？咁冇諗過係喺去到中四、中五嘅呢啲年紀裏面咧，其實可以係 involve 咁多。成件事咧就好有成功感嘅。之後咧走嗰段時間咧，其實有部分咧直頭係好唔捨得我。我記得有小朋友係喊，點樣可以諗得 deep 啲咧？即係啊，究竟喊係好定唔好？點樣可以將呢件事恆久地將呢個回憶係帶到佢擺咗落喺佢自己生活裏面。嗱，我嗰陣時一直都冇諗過建築同呢個 social service 點可以聯繫嘅。建築嘅唔同嘅領域去揀唔同嘅 topic 去做你嘅論文嗰陣時咧，不自然咧就會揀一啲同社會服務啊或者社會公益有關係嘅，會揀嗰啲賭場啊或者係嗰啲大型樓盤，唔會。2007年，我記得第一次有機會我參加咗一個即係 social service trip 啦，都係一啲拜訪同埋義教，咁就去到柬埔寨。最後咧，我哋9日之內咧，要將第一間嘅即係叫參與式設計嘅校舍咧，喺柬埔寨起好到，令到本來由40幾個嘅學生咧，增加到去到80幾個，即係打咗一倍嘅。我今年就係英華書院嘅200周年啦，咁有一日就阿鄭校長咧就走嚟問會唔會可以安排或者係搞一個 trip， 就於是就去年9月開始咧，就我哋啲英華書院嘅學生有21個嘅學生啦，一齊諗啲叫設計概念。英華嘅師弟咧，其實都好有感受嘅，即係冇諗過自己可能喺一個中學生時候做完再設計之外咧，原來呢個設計可能對於當地嘅小朋友係可能畢生有個 impact， 因為佢有得讀書。喺我自己嘅畫面上面咧，我就諗起我94年就係因為英華書院，我第一次走出去香港做服務就係連南嗰個服務，成個影像咧耷咗落去。咦，原來可以喺28年之後，只要你繼續堅持你腦裏面嗰團火咧，甚至乎可能通過我哋即係英華仔嘅力量咧，同埋一啲即係叫策略或者方法咧。可以唔止喺香港服務，甚至乎可能去到一啲落後國家都可以服務。